誠敬金句句句金也照一句。好開心啊！老友記早晨啊！阿靚仔牧師喺細佬哥嘅時候呢，好中意食我媽嘅蒸蛋。嗱，蒸蛋呢其實係好考功夫噶。嗱，日本蒸蛋同埋唐人嘅蒸蛋係唔一樣嘅做法。到而家呢，阿靚仔牧師啊，蒸蛋係搞唔掂啊，係搞唔掂噶。聽我媽話咩蒸蛋要打開個蛋殼之後呢，用呢個蛋殼裝咩3分水啊，3殼水啊，一粒蛋就3殼水啊，唔知就落去嘅雞蛋嗰處攪啊咁，放一啲鹽啊，一定要控制呢個火候啊同埋時間，咁就會蒸到滑雪雪嘅蒸蛋啦。點知靚仔牧師點樣蒸啊？蒸出嚟都係巢皮嘅，好似靚仔牧師咁巢皮嘅，仲比我嘅老婆仲巢皮啊！開玩笑啊，失敗啊！相信老友記你一定有經驗蒸好食嘅滑雪雪嘅蒸蛋啦。好啦，今朝早嘅金句係傳道書2章24節，人最好是吃喝，在自己嘅勞碌中自得其樂啊！我看這也是出於神的手。傳道書2章24節，人最好是吃喝，在自己嘅勞碌中自得其樂。我看這也是出於神的手。有一擺呢，我一早呢6點半就坐 MRT 去呢個布吉公北嘅教會。一早呢就唔係幾多人，就忽然間有一位中年人呢，就站在呢個地鐵入邊啊，佢帶住好大粒嗰啲耳機嚟呢度，喺一邊聽歌一邊唱歌。嗱，多數咧帶住嗰啲大耳機嘅嗬，佢唱歌係聽唔到自己嘅，聽唔到自己。其實佢聽唔到自己，佢唱得好大聲嘅。咁呢位仁兄呢，喺個地鐵入邊呢，真係佢唱英文歌唱得好大聲，佢真係自享其樂嘅獨唱啊！但係呢，老實話唱得好難聽啊，唱得好難聽啊！佢忽然間呢，佢仲飆高音喎，飆到走聲啊！走聲啊！喺旁邊嘅人咧，一聽到咧都睇住佢，我自己都笑啊！但係呢位仁兄咧，佢照唱不誤啊！佢照唱啊，冇理咁多，佢自我享受、自得其樂、獨唱嘅樂趣啊！地鐵咧入邊咧就成為佢唱歌嘅舞台啊！我哋呢啲聽眾咧就受罪咯。仁兄呢，獨唱其樂，根本唔理別人嘅耳仔咯。老實話，你可以話佢係冇公德心，喺呢個公共場所呢，好自私嘅表現。但係靚仔牧師諗啊，反而我覺得啊，呢個仁兄佢自享其樂，係識得自享其樂啊。當然佢會影響其他人係唔好嘅，但係我會讚佢真係好有勇氣啊！佢有勇氣啊，嚟自得其樂，嚟自己享受，去做翻佢自己，佢唔理其他人點諗啊，做翻自己，享受其中啊！佢覺得佢就係最快樂嘅人，自己唱歌自己最快樂嘅人啊！老實話，人生3個樂事啊，快樂嘅樂事就係我哋老人家可以去享受嘅。第一，自得其樂；第二，助人為樂；第三，知足常樂。自得其樂，助人為樂，知足常樂，就係一個快樂人啊！你話係咪？嗱，老人家乜係最快樂？係你去做咯，你覺得好快樂嘅嘢，你咪去做咯。你覺得食豬腸粉食得快樂，就去食咯。你覺得買一罐汽水去
去俾嗰個做馬路嘅客工啊，你咪去買咯。你覺得人生簡簡單單生活就快樂，咁你就過啲簡單唔追求物質需要嘅，你咪去做咯，你咪去過咯。你覺得可以翻到教堂聚會好快樂，你就翻去教堂揾啲老友記傾偈咯。總之去做你覺得你快樂嘅事情，一個咁就叫做自得其樂。其實自得其樂就係一種福氣嚟噶嘛。嗱，靚仔牧師自由身啊，靚仔牧師自由身都可以係一種自得其樂、自得快樂嘅方式。離別可能唔捨得，好多人都唔捨得，我都唔捨得，老友記都係唔捨得。但係靚仔牧師對靚仔牧師嚟講，就算離別，就算辭職咗，我喺依間教會2年9個月嘅時間，靚仔牧師多咗好多好多老友記嘅朋友啊！所謂一日牧師終身牧師嘅關係咯，所以我都自得其樂，係上帝嘅恩典啊！金句話齋，人最好係最好就係吃喝在自己嘅勞碌中自得其樂，我看這也是出於神的手，所以老友記好好嘅自享其樂咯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啦。